以下讀經嘅時間，今日選讀嘅經文係雅各書1章12至18節。忍受試探的人是有福的，因為他經過試驗以後，必得生命的冠冕。這是主應許給那些愛他之人的。人被試探，不可說我是被神試探，因為神不能被惡試探，他也不試探人。但各人被試探，乃是被自己的私慾牽引誘惑的。私慾既懷了胎，就生出罪來；罪既長成，就生出死來。我親愛的弟兄們，不要看錯了。各樣美善的恩賜和各樣全備的賞賜，都是從上頭來的，從眾光之父那裏降下來的。在他並沒有改變，也沒有轉動的影兒。他按自己的旨意，用真道生了我們，叫我們在他所造的萬物中，好像初熟的果子。聖經嘅讀物，然後信息時間，將時間交俾黃傳道。各位弟兄姊妹早晨。網上嘅弟兄姊妹同大家打下招呼嚇，早晨。感謝主俾我哋咧都喺主日嘅當中一同嘅翻到嚟神嘅殿一同翻到嚟神嘅家，嚟到可以一同敬拜佢咁咧，今日咧我繼續同大家分享雅各書嘅信息大家都知道咧，雅各書一開始就係同當時嘅信徒，亦都同今日嘅我哋去到講到試煉同埋試探嘅情況。因為咧，我哋每一日或者我哋常常都會經歷到喺我哋生命當中嘅試煉同埋試探。喺雅各書嘅1章12節，佢係忍受試煉嘅人係有福嘅，因為他經過試驗之後，必得生命嘅冠冕。這是主應許給那些愛他之人的。喺上2個月同大家分享嘅信息嘅裏邊，希望大家都還有一啲印象。當我哋經歷到生活嘅一啲嘅磨難，雅各喺當中嚟到話俾我哋知，呢啲係我哋信心嘅試驗嚟嘅，讓我哋咧有着信心，加上忍耐，以致咧雅各話俾我哋聽，經過試驗之後，我哋必得着生命嘅冠冕。呢個係主應許俾那些愛他之人。我哋今日唔係憑空喺當中嚟到忍一啲嘅苦難，而係我哋憑着拿緊主俾我哋嘅應許，以致我哋面對信心嘅試驗，或許係我哋生活嘅磨難，以致喺當中嚟到可以用喜樂嘅生命嚟到面對我哋每日嘅試煉。呢度你留意到咧，喺和合本咧，佢用嘅詞語或者佢個翻譯係試探，所以有時你會見到試煉、試探，原來喺原文希臘文咧係同一個字嚟嘅。呢個咧 parasmos 呢個字咧，你見到咧呢個字根有幾個意思 ：temptation、test、trial。原來咧可以係中性嘅解釋，可以係一個正面嘅解釋，或者係一個負面嘅解釋。喺聖經裏邊咧，用正面嘅解釋試煉嘅話咧，係 trial 或者係個考驗，係要嚟去成就生命同埋祝福。如果係個負面嘅解釋，呢個字咧係試探，和合本嘅聖經譯做試探 temptation， 或者係一個誘惑，以致人導致人咧去到犯罪同埋死亡。所以咧先搞清楚兩個字喺聖經裏邊俾我哋嘅意思係乜嘢。試煉係神允許臨到信徒身上嘅患難同埋困苦，為要叫信徒學習忍耐、等候、信靠，從而使信徒嘅生命成長成熟。試探 temptations 或者係誘惑，係魔鬼透過人內在嘅私慾誘惑人犯罪、跌倒、失敗，從而讓神嘅名或者信徒自己嘅生命受到虧損。所以簡單嚟講咧，試煉試探咧係喺佢嘅來源
喺佢嘅過程，喺佢嘅目的或者結局嘅當中有好大嘅分別。試煉係嚟自神，試探係嚟自魔鬼。試煉係叫信心有個考驗，叫信徒學習忍耐等候信靠。試探係叫人去犯罪跌倒失敗。試煉最終係讓我哋能夠得着生命嘅冠冕，我哋嘅生命能夠成長成熟。試探最後想俾我哋嘅結局係叫我哋生命受虧損，甚至係去到死亡。頭先剛才咧弟兄所讀嘅聖經裏邊咧，你留意到雅各冇特別提我哋生活當中有啲乜嘢類型嘅試探嘅，但係咧卻係喺嗰段嘅經文嘅裏邊，喺雅各書1章13至18節，卻係俾我哋睇到或者我哋認清乜嘢係試探，同埋我哋點樣去到勝過佢。今日咧，我哋講喺試探中嚟到得勝。主要同大家分享雅各書1章13至18節嘅經文。雅各佢係人被試探，不可說我是被神試探，因為神不能被惡試探，他也不試探人。第一樣嘢我哋要明白，原來我哋係會受試探嘅，人會被試探。弟兄姊妹，有乜嘢對你嚟講會成為你嘅試探啊？但係如果你好簡單可能睇好多出邊嘅書，乜嘢係人嘅 temptation 呢？好容易你就會揾到三大嘅範圍，係嘛？就係 money、power and sex， 就係金錢、權力同埋情慾。可能咧，有時你睇書或者你睇啲網上嘅文章，你都講，哇！呢三樣嘢係即係人嘅即係所經歷生活當中好多好多類型嘅試探。有時咧，亦都未去到講到咁高檔哇！忽然間講到最勁嗰幾個有時好似生活嘅小節咧，都可能係我哋嘅試探。有一次咧，我同我太太去超級市場去到行超級市場啦，買餸啦。咁咧，我通常好容易咧就會走咗去賣薯片嗰行。咁豬腳薯片係禁品嚟嘅咁跟住咧，我就同我太太講，我話：咦，今日啲薯片好平喎。咁我太太回我一句：唔買。唔係，哇，好，都要有個人喺隔離有時咧，試探喺我哋不知不覺之間，就出現喺我哋啲生活小節，可能係我哋嘅衣服，喺我哋嘅飲食，喺我哋嘅衣食住行，甚至娛樂嘅當中。所以你留意下，甚至我哋嘅主教導我哋喺主禱文裏邊都叫我哋，不叫我們遇見試探。原來真係一個好常見嘅事。但係當我哋遇見試探，落入試探嘅當中嘅時候，我哋嘅反應又係點嘅咧？有一次我屋企咧，打開個櫃，發現包薯片喎，哇！我毫無考慮，我就開咗嚟食。我太太見到我，佢話：你食薯片？跟住我下一句，我都好快嘅啫。我話：你買薯片？係咪？咁跟住你買，我咪覺得我可以食咯，對唔對啊？哇！大家都岌頭啊，應該冇人支持我嘅。佢話買俾個仔食㗎。呢啲咪就係我嘅問題，都係你嘅問題，都係人嘅問題咯。當人落喺試探當中，人嘅問題就係忽然間變咗姓賴㗎嘛，係別人嘅錯，係社會嘅錯，甚至係神嘅錯。所以雅各提醒我哋，當我哋被試探，唔好推卸責任，更加唔好講我係被神試探。
其實咧一啲都唔陌生嘅。我哋呢啲咁嘅姓賴嘅性情咧、人性咧，係與生俱來嘅。因為咧，我哋嘅始祖嚟到俾過我哋。記得咧，我哋嘅始祖亞當夏娃犯罪時嘅情景嘛。當佢哋食咗嗰個分別善惡樹個果子，佢忽然間發覺自己係赤身露體嘅。跟住佢揾啲葉子做咗遮掩，跟住天起了涼風。神喺園中行走，佢哋聽見神嘅聲音，佢哋就藏起嚟，因為聖經咁講，佢哋逃避神。跟住耶和華就呼喚那人，對佢講：你喺邊啊？亞當，你喺邊啊？亞當就話：我喺園中聽見你嘅聲音，我就怕啦，因為我赤身露體。我便藏了。耶和華話：邊個話俾你聽赤身露體嘅咧？莫非你吃了我吩咐你不可吃的那樹上的果子麼？那人就講，特別留意呢度，你所賜給我與我同居嘅女人，她把那樹上嘅果子俾我，我就食了。耶和華就揾個女人，同個女人講：你作嘅係咩事呢？女人就話：那蛇引誘我，我就吃了。哇！呢個真係好經典，亦都係今日我哋常常做嘅，係別人嘅錯，係社會嘅錯，係環境嘅錯，責任唔喺我度。所以亞當話係個女人，係你賜俾我嗰個女人啊？究竟係個女人錯啊，定係神錯呢？到最後個女人話係條蛇咧，亦都事實係條蛇，係咪？或許咧最後嗰個結論就係邊個嘅問題？神嘅問題。點解要做條蛇咧？魔鬼唔可以用第二隻動物嘅，不過用咗蛇啦。今天我哋都係用蛇啦。跟住再講神做乜搞咩？點解要將個分別善惡樹嘅果子放喺伊甸園呢？冇呢棵樹咪冇呢個棵樹嘅果子，咁咪冇試探？我哋都係咁，當時個信徒都係咁嘅，所以呢，我係被神試探，但係呢，雅各要好清楚話俾當時嘅人知道，亦都話俾我哋今日知道。神不能被惡試探，他也不試探人。神同魔鬼係對立嘅，我哋必須要知道一樣嘢，冇合作個空間嘅。神同魔鬼係對立嘅，而且魔鬼亦都冇咁嘅能力可以去試探神。呢個我哋必須知道。還要我哋必須知道嘅就係我哋嘅神係乜嘢嘅屬性。神話我哋要聖潔，因為我哋嘅神係聖潔嘅。今日我哋嘅神係一個聖潔嘅神，裏頭冇邪惡，以致佢都唔會試探人，以致叫人犯罪。所以今日呢句說話好簡單哦，定案就係神不能被惡試探，佢亦都唔會試探人。話佢今日講唔係神嘅問題，一定唔係啦。咁我哋可以怪魔鬼啊，係咪？翻去伊甸園，亦都係嗰條蛇或者係魔鬼藉着蛇始作俑者。聖經都係咁講啊嘛。魔鬼係嗰個說謊者，係嗰個誘惑人嘅，所以係魔鬼嘅問題。嗱，你又奇怪喎，係啊，魔鬼做主動去到試探人，但係你奇怪咩咧？奇怪雅各連魔鬼都冇怪嘅喎。佢唔係叫我哋怪魔鬼喎。第14節佢係但各人被試探，乃是被自己嘅私欲牽引誘惑的。雅各呢度最簡單，佢話原來今日我哋被試探最大嘅問題，唔係喺外邊喺出邊走嚟走去嗰隻魔鬼啊，而係咧深藏喺我哋裏邊嗰隻內鬼啊。原來我哋有隻內鬼喺裏邊配合魔鬼。本來咧
佢係正正常常嘅，因為呢個私欲咧原文咧係一個好中性嘅詞語，係人嘅慾望，係一啲好中性嘅，冇啱錯，係泛指生活當中、身體當中一啲需要嘅渴望，例如衣食住行，人需要愛情，需要伴侶，甚至需要性。呢啲係一個中性正常嘅本身，但係呢個裏頭嘅慾望發生咩事呢？通常啲內鬼點樣成為內鬼㗎？不受控啦，應該喺你受控嘅情況底下，你不受控，喺一個不受控制嘅情況，正常個慾望變咗質啊，壞咗啊，壞咗嘅時候就變咗我哋今日點樣形容呢？邪情私欲。當正常個慾望壞咗，變咗質，變咗做邪情私欲嘅時候，呢個就成為咗我哋人裏頭嗰隻內鬼。聖經話咧，魔鬼好如同咆哮嘅獅子，哮叫嘅獅子，遍地遊行，去到尋找可吞吃嘅 ，which is 好真實。魔鬼係成日都喺當中用各樣嘅方法嚟到試探誘惑人，所以神叫我哋要警醒，叫我哋緊守。好可惜，今日呢，即係好似我哋成日睇嗰啲無間道嗰啲電影咁啊，係咪有句術語噶嘛？有冇識唔識講啊？冇鬼唔死得人啊嘛？冇人知啊，我睇電視太多。係嘛？冇鬼唔死得人啊！本應只係真係好惡劣嘅環境，真係啊個魔鬼成日都走嚟走去，揾各樣嘅方法嚟到試探人。但係冇鬼唔死得人啊！我哋裏頭呢個內鬼就係嗰個變壞咗嘅邪情私欲，相當配合呢個魔鬼喺外邊嘅試探，所以呢啲就叫做咩？裏應外合啦。一拍就即合噶啦！本身喺試探呢件事上邊咧，人係好被動嘅啫嘛。但係因為嗰隻內鬼，因為我哋裏頭嗰個變咗質嘅慾望，嗰種邪情私欲，哇！忽然間喺一個被動嘅情況變成好主動，衝過去迎接呢個魔鬼嘅試探。會唔會係咁啊？曾經有弟兄姊妹聽過我以下嘅見證。我喺有啲地方都講過。我少年嘅時候咧，即係好細個啊！唔好講少年，真係好細個，好中意食一隻嘢叫做七彩蝦條。我都要問下我哋全教會邊個知道有七彩蝦條呢件事啊？哇！真係寥寥可數啊！隻手。仲記得個廣告啊！七彩姐姐拉住個絲巾喺後邊，我仲好記得。七彩蝦條實在係我嘅自豪。咁但係年少嘅時候又冇錢啦。你知咧，嗰啲屋村嗰啲士多辦館咧，以前講緊40幾年前嗰啲士多辦館咧係將啲貨咧擺到去門口出邊㗎。有冇留意啊？其實啲小生意你要乜嘢攞入去？你係攞你想要嘅嘢入去俾錢噶嘛？即係代表咩咧？你攞完唔入去走，你夠快，其實係得嘅。咁嗰日我行過，呢個辦館搞乜嘢？將我自豪嘅七彩蝦條擺門口啊，係嘛？生活嘅小節，即時嚟嘅試探。心裏邊講，你咁中意七彩蝦條喎？哇！我諗下點呢？好想食，冇錢，好想食。我淨係知道我好想食。忽然間本身就係擺喺度啫嘛，係咪？冇人慫恿你㗎，就係擺喺度。忽然間裏頭嗰種好想食，就叫我隻手。就攞咗一包，跟住叫我隻腳走。
哇！我走得好快，真係好快，未試過，好似已經俾人追緊咁啊！走到我覺得安全，停咗落嚟，喘緊氣，周圍望冇嘢食。我如是者做咗超過3次，我忽然間發覺我唔使咁快嘅走得，我忽然間發覺原來可以嘅喎，我忽然間發覺偷嘢原來冇問題。人嘅罪真係點解越嚟越大？就係因為魔鬼喺當中嚟到試探我哋進入，我係喺當中連罪疚感都因為我哋犯罪嘅緣故，唔覺得係咩事？會唔會咁啊？欲知後事如何，請聽下回分解。今日唔係講嗰度。唉，你話為咗包蝦條去犯法？黃傳道，你搞咩啊？唔係衰薯片就衰蝦條，唔通話俾你聽我衰打劫咩？係嘛？我都唔想啦。係咪？如果係真嘅，都會同你分享。會唔會係我點解衰蝦條啊？年少無知。後來我長大之後，或者我嚟咗加拿大，我聽到啲新聞又唔係喎。有啲有身份、有學問嘅人，都喺超級市場高賣嘅。搞咩啊？明星又係咁偷。就算我哋多倫多有市長夫人喎，都係咁偷。即係咩啊？即係有名啊、有利啊、有學識啊，都偷。點解咧？咪就係剛才講嗰隻內鬼咯。一個唔受控嘅慾望，變壞咗嘅邪情私慾喺我哋裏頭。有冇釣過魚啊？頭先講過嗰種牽引誘惑，雅各用牽引誘惑，其實原文牽引係嗰個用漁利誘你出嚟，引誘你出嚟，誘惑嘅原文係上釣啦。喺漁利引誘你出嚟，你上釣啦。個意思係咁。雅各係用當時嘅生活環境，因為大部分人可能係漁夫，當時嗰個漁業，大家明白釣魚係點。當試探好似魚利一般喺度嘅時候，我哋成日講姜太公釣魚咩啊？願者上釣。當我哋裏頭有嗰種邪情私慾，可能係飲食，可能係關係，可能係男女之間嘅嘢，可能係金錢。當你裏頭嗰種邪情私慾，我好想要嚴受控嘅情況，你就會撲過去，蠢蠢欲動咁樣跳過去，去到迎接魔鬼俾你喺外邊嘅試探。當魔鬼嘅試探同人嘅邪情私慾裏應外合，一拍即合，情況就不妙啊！搞出人命，係嘛？搞大咗呢個內鬼個肚，係咪？搞大咗呢個私慾個肚，你越嚟越犀利。頭先聽唔聽到我講？我偷咗1次，偷咗2次，偷咗3次，唔覺得係乜嘢？越嚟越犀利，越嚟越想做。但係呢個唔完全唔值得恭喜嘅懷孕，係咪啊？因為生出嚟嘅係罪。雅各用一個非常生動嘅圖畫嚟到俾我哋一個非常嚴重嘅警告：私欲既懷了胎，就生出罪來；罪既長成，就生出死來。我諗呢個咧唔使解釋。一個好生動嘅圖畫，但係俾我哋一個好嚴重嘅警告。原來當我哋唔理呢個問題，去到讓試探，讓我哋裏頭嘅私慾迎上嘅試探嘅時候，
最後就會犯罪，生命受虧損，甚至死亡。後果相當嚴重。等我哋唔好忘記雅各俾我哋呢個從試探到死亡嘅呢個四部曲。試探加上我哋嘅私慾，係等於犯罪同死亡。所以咧，我哋咧唔好低估咗魔鬼俾我哋嘅試探。今日我哋點樣去到勝過？我哋點樣去面對我哋每日嘅試探？首先，我哋唔好低估魔鬼嘅伎倆。我哋認清試探係喺我哋日常生活嘅範圍嘅當中，試探係好真實同好危險。第二，我哋唔好高估自己，我哋能夠面對試探嘅能力，唔好容許有第一個冇所謂啦。我哋好多時候乜嘢都冇所謂啦，唔好容許第一個。因為咧，我哋中國人都講小時偷針呀，大時就偷金啊，係嘛？小時偷蝦條，係嘛？如果我唔係神嘅恩典喺我身上，真係今日應該都唔係傳道啊。大時唔知偷咩咧？偷金條係嘛？咁都俾你話到運啊！第三咧，唔好將責任卸過俾人。更加唔好講，我係被神試探。三個唔好，有一個好重要，要設法逃避試探，要設法逃避試探。我哋中文講36着咩啊？走為上着。喺面對試探嘅裏邊，呢個真係上着嚟噶。聖經係咁教㗎，聖經嘅提摩太後書2章22節，你要逃避少年人嘅私慾，同那清心禱告主嘅人追求公義、信德、仁愛、和平。我哋要設法逃避試探，並且唔係淨係走咗之後去邊啫㗎，要去同嗰啲屬靈群體，要去同我哋嘅弟兄姊妹一同喺主裏邊佢嘅弟兄姊妹一起追求靈命嘅長進。我哋唔做嗰啲神中意嘅，我哋要調轉個頭去做一啲神中意嘅。我哋逃避試探，逃避私慾，我哋去同嗰啲清心禱告嘅一齊追求公義、信德、仁愛同和平。呢個係聖經裏邊講教俾我哋好清晰嘅嘢。我少年嘅時候咧，我牧者都係咁教。我細個嗰陣時候咧，嗰陣時都仲有好多戲院啊，而家即係媒體極勁啦嚇，戲院都執笠。以前啲戲院係點樣話俾你聽？幾時放？咪而家放緊啲咩戲，同埋嚟緊放低咩戲咧？即時咩影公映啊，不日放映啊嘛，即日放映，不日放映。跟住有兩個箱啊，有個玻璃箱，跟住咧有啲咩啊海報啦喺嗰度。咁咧嗰陣時咧，我咧經過屋企經過嘅時候咧，有一間戲院咧專放嗰啲鹹片嘅，專放嗰啲黃色嘅電影。咁啊同我牧者講，牧者話兜路咯。啊係喎，我話好喎，呢個提議好。咁咪兜路咯？點解？牧者話唔好被試探啊嘛。跟住咧，我話有時兜唔到喎。兜唔到，用手遮面咯，係嘛？我都係喎，行過嘅時候咧，用手遮面，遮下可能咁啊，遮，記住啊，裏頭嗰隻內鬼都係咁叫你，真係喎，要咁樣嘅喎，盡量逃避嘅喎。到我年長我做咗即係教會有個團契嘅導師。咁咧呢個團契咧係成年嚟㗎啦，即係職稱咧，我哋叫做出嚟做嘢20幾30歲，30零歲。咁咧知道有一對情侶咧，佢哋喺當中要去旅行啊。咁咧就跟住我就同佢傾偈，你哋會唔會一齊有啲人去？哎呀，第二啲人本來話去，後來唔去，即係剩翻佢兩個。跟住我話咁唔係咁好喎，係嘛？
即係你一男一女啊，即係獨處一室啊，咩事都發生得㗎。跟住我話咁啦，不如你哋好唔好至少都分房啊？租2間房啊！因為點解咧？去到避免嗰啲情慾嘅試探啊！你估佢睬唔睬我啦？點解你咁冇信心啊？我當日我牧師一叫我我真係唔同年代啊！真係鬼睬我啊！佢真係，佢仲報以一個非常之即係嗤之以鼻嘅態度。跟住我心諗佢真係當我冇脾氣啊！咁但係我發現，即係我同個女導師一齊去勸佢哋兩個，個女導師仲激過我，我要用我即係忍耐嚟calm啲啊！即係睬你都傻啊，係嘛？仲要咧唔高興，跟住即係問我咩年代啊？跟住我翻去諗下，關年代嘅問題咩？弟兄姊妹，你幫我答啊！究竟係年代嘅問題啊，定係人嘅問題啊？喂，今日我問下啲做父母，你哋而家呢個年代嗰啲父母啊，你點樣教你啲兒女㗎？你仲教唔教佢潔身自愛㗎？你仲教唔教佢乜嘢係對同錯㗎？你仲教唔教㗎？我啲細路仔2個都成年啦，大啦，唔係好大，不過都大。可能係用唔同方式，但係我仍然係教佢同一個信息。咁究竟係年代嘅問題，定係人嘅問題？究竟今日係我落後啊，定係人嘅道德退後啊？究竟今日係神嘅話太過難聽啊，定係究竟係人嘅心太硬，太唔想聽呢？你想象，如果個個人都有不受控嗰啲邪情私慾，又加上對周圍嘅試探毫不防備、掉以輕心，完全唔去到你，呢個會係個乜嘢嘅世代？想點就點，係咪？想做就做。當呢個世代去到變成咁，不等於佢哋唔落後，佢哋先進，不等於佢哋啱。今日咧，我講到呢度，我想到2個人物喺聖經，一個係大衛。呢幅圖咧，我相信一打出嚟，大家都好熟。聖經佢係有一日，一個普通嘅一日，普通嘅一日發生咩事咧？呢個大衛王真係太陽平西啊！即係我哋中國人講，瞓到黃朝白晏，係咪先嚟起身？起身嘅時候咧，喺個天台就見到有個女子喺度沐浴。好靚呢個女子，心裏邊梗係動上淫念。打聽之下，發現呢個女子拔示巴係有夫之婦，但係雖然知道係有夫之婦，但係仍然叫佢呢個拔示巴嚟與佢同寢。跟住呢個拔示巴就懷孕，即係犯奸淫啦，係嘛？但係發現佢懷孕之後咧，呢個大衛王真係狡猾，心裏邊有嗰種欺騙狡猾嘅情況，就叫佢老公翻嚟。佢老公係佢嘅將領，翻嚟之後就話：你不如翻屋企啦，休息啦，我放你假啦，係嘛？享受家庭之樂。希望佢老公就同佢太太同枕，咁佢就隱瞞咗佢拔示巴所懷嘅人係佢嘅呢件事。哇！即係呢啲咁嘅心思不要得，但係搞咗幾次，呢個烏利亞即係呢個拔示巴嘅老公好忠心。我點能夠自己一個翻去同我屋企人享天倫之樂，但係第二啲將領就喺度打仗呢？
所以佢唔肯翻屋企，一路搞咗幾次，最後王話：我放你一條生路，你都唔做，我就要你死。所以佢叫咗約押佢嘅將軍，就將烏利亞喺打仗嘅時候帶到去前方，要佢戰死沙場，特登要佢死。哇！真係由奸淫去到殺人，搞咩啊？不受控嗰種嘅淫念，嗰種嘅情慾，甚至嗰種嘅詭詐，係咪好恐怖啊？記住，我哋中國人都講，我哋冇法避免雀鳥喺你頭上飛，但係我哋可以咩啊？避免你喺呢隻雀喺你嘅頭上築巢啊？會唔會啊？第二個我諗到嘅，即係大衛王做完呢啲嘢嘅時候，聖經咁講嘅，佢耶和華甚不喜悅，耶和華甚不喜悅。你知唔知大衛後來嘅日子，佢嘅家嘅裏邊充滿咗刀劍，充滿咗仇殺，佢最後都要俾自己嘅仔嚟到追殺。佢個家庭嘅裏邊充滿咗淫亂，係乜嘢嘅結局？但係第二個人物我睇到約瑟，約瑟就調翻轉，約瑟被賣到埃及嘅時候，佢做咗奴隸，佢喺佢嘅主人波提乏嘅屋企，但係神與佢同在，佢就做咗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啦，即係喺佢家裏邊，波提乏嘅屋企裏邊，佢就管理咗佢主人嘅所有嘢。但係佢個主母睇中咗佢，調翻轉佢主母睇中咗佢俊美，就聖經咁講即係去用眼睛去到傳情，眼睛嘅傳情咧就同呢個約瑟講：你與我同寢啦。約瑟梗係唔肯啦，推咗佢好多次。聖經點樣講咧？佢話後來呢個主母天天同約瑟講，約瑟卻不聽從他，不與他同寢，也不和他在一處。嗱，你聽住，不與他同寢，也不和他在一處。所以佢係喺當中盡量去到避開呢個主母嘅誘惑。佢控制住佢裏頭嗰種嘅心思意念，點樣做到嘅呢？聖經咁樣去到形容，雅各話：我怎能作這大惡得罪神呢？我怎能作這大惡得罪神？呢個係約瑟嘅心思，呢個係約瑟嘅心思。今日俾我哋睇到呢個嘅人物點樣去到能夠勝過試探，因為佢裏頭敬畏神。喺約翰一書，約翰教我哋另一個嘅方向。佢話：不要愛世界和世界上嘅事。人若愛世界，愛父嘅心就不在他裏邊了。因為凡世界上嘅事，就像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並今生嘅驕傲，都不是從父來的，乃是從世界來的。這世界和其上嘅情慾都要過去，唯獨遵行神旨意嘅係永遠長存。今日唔單止係當中要去到敬畏神，讓我哋學習去到愛慕我哋嘅神。剛才禱告嘅弟兄讀經喺當中嚟到獻詩嘅，俾我哋睇到神嘅慈愛永遠長存。讓我哋今日都喺當中嚟到敬畏佢、愛慕佢。還有我哋要靠聖靈而行。保羅去到提醒我哋，保羅話：你哋要順着聖靈而行，就不放縱肉體嘅情慾，因為情慾同聖靈相爭，聖靈和情慾相爭，這兩個是彼此相敵，使你哋不能作所願意作嘅。呢個喺加拉太書裏邊去到提醒我哋，今日我哋點樣能夠勝過呢個試探？點樣能夠控制裏頭嗰種邪情私慾？原來唔係靠我哋嘅力量，
係靠神嘅能力，係靠聖靈喺當中嚟到掌管我哋。今日我哋點能夠讓聖靈喺我哋裏頭嚟到掌管呢？讓我哋生命去到結出聖靈嘅果子。聖靈所結嘅果子就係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你留意下呢，聖靈嘅其中一部分嘅果子，原來就係節制，好特別嚇。乜點解要節制呢？有時諗下，去到學習聖靈嘅果子嘅時候，有冇諗到？咦，最後 self-control 呢個節制係裏頭係點樣嘅事？原來就係喺當中嚟到控制我哋嘅生命，讓我哋睇到今日喺神嘅裏邊，我哋嘅生命係要按住聖靈喺當中嚟到帶領。要勝過試探，必須對付我哋裏頭嗰個邪情私慾，對付我哋裏頭個內鬼啊，讓佢成為嗰個受控嘅正常嘅慾望。讓神嘅靈完全掌管我哋嘅心思意念，以致好似聖經咁講，我哋就不放縱肉體嘅情慾。雅各咧佢講過，親愛嘅弟兄，唔好睇錯。其實雅各喺當中嚟到帶同樣嘅教導，叫我哋面對試探嘅時候，佢將我哋嘅注意力唔係再放喺地上嘅事，唔係淨係放喺生活嘅需要嗰種嘅慾望，而係轉移到去到神嘅佢自己同埋神同埋我哋嘅關係。所以咧，你留意到雅各喺第17節嘅時候，各樣嘅美善嘅恩賜同埋各樣全備嘅賞賜，都係從上頭來。佢讓我哋睇到一樣嘢，就係神唔單止唔試探人，並且神喺我哋各人生命裏邊係帶有豐富、帶有各樣美善嘅恩賜同埋賞賜。神嘅旨意係要將恩典嚟到俾過我哋。剛才我哋讀經下讚美小組去到帶領我哋，神嘅慈愛永遠長存。我諗我哋唔會唔記得，我哋不斷去到重複聖經，亦都不斷去重複，不斷去到提醒我哋，神嘅慈愛永遠長存。耶和華講，我知道我向你們所懷嘅意念係賜平安嘅意念，唔係降災禍嘅意念，要叫你們末後有指望。今日呢，我哋要肯定一樣嘢，就係今日我哋嘅神喺我哋生命嘅當中所懷嘅，都係想我哋好嘅意念。喺當中神有好多個話語同我哋講，讓我哋肯定一點，就係知道神喺我哋生命嘅當中所懷嘅係平安嘅意念，唔係降災禍嘅意念。雅各咧不斷去到用好多嘅詞彙，去到讓我哋知道我哋嘅神係一個點樣嘅神。佢唔單止一個美善全備、賜恩典、賜賞賜嘅神，佢係眾光之父，佢係嗰個偉大嗰個創造嘅神，佢係一個信實嘅主，因為佢冇轉動嘅影兒。我哋嘅神係不變，佢對我哋嘅愛都係不變。到最後，雅各將神當中俾我哋睇到佢嘅美善、佢嘅偉大、佢嘅信實，用佢喺我哋生命嗰個拯救嚟到招聚俾我哋睇得到。佢話他按自己嘅旨意，用真道生了我們。嗱，呢一樣嘢，當我唔知道大家咧，喺你自己嘅生活嘅當中、生命嘅當中，有冇常常去到為着神嘅救恩嚟到感謝神？我記得年青嘅時候咧，我牧者去提我哋，佢話咧信得耶穌耐咧，有時咧都 take it for granted 啊！我哋咁樣講，佢話咧常存蒙恩嘅感受，讓我哋生命嘅當中心裏邊常存一個蒙恩嘅感受。今日就係呢位嘅主，就係呢位信實、偉大、豐盛嘅神，佢用佢自己嘅旨意，係佢主動嚟到拯救我哋一班得罪佢嘅人。雅各話：他按自己嘅旨意，用真道生了我哋。
我哋呢個神係我哋嘅救主，係我哋生命嘅主。保羅去到提醒，唯有基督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神個愛就在此向我哋顯明。雅各最後話叫我哋喺佢所做嘅萬物中，好像初熟嘅果子。乜嘢係初熟嘅果子呢？喺舊約咧，神命令以色列人將佢哋嗰啲農作物、嗰啲產物，第一批個莊稼、第一批嘅收穫獻過俾神。聖經話地裏首先初熟嘅物要送到耶和華你神嘅殿嚟到獻過俾佢。我哋就好似初熟嘅果子，我哋嚟到獻過俾神。今日讓我哋嘅生命都係能夠獻俾神嘅生命，都係成為屬神嘅兒女。讓我哋係去到渴慕，或者係我哋追求咁嘅人生，一個能夠獻過俾神嘅人生，一個係屬於神嘅人生。今日我哋講喺試探中得勝。我剛才講過，唔好低估魔鬼嘅伎倆，認清試探嘅真實同埋危險，唔好高估自己面對試探嘅能力，唔好容許有第一次，冇所謂啦。唔好將責任推卸俾別人，更加唔好講我係被神試探。三個不要，又有三個要。要設法逃避試探，並與屬靈嘅群體一起追求屬靈嘅長進。聖經提醒我哋，你要逃避少年人嘅私慾，同那清心禱告主嘅人追求公義、信德、仁愛、和平。要對付我哋裏頭嗰個私慾，讓神完全掌管我哋嘅心思意念。要認識神，仰望神，持定神嘅救恩，以致我哋可以活出屬神嘅生命。記唔記得個四部曲啊？讓我哋呢喺結束呢個試煉試探呢個系列嘅信息嘅時候，提翻大家試煉四部曲都係試煉加上信心忍耐，係等於生命嘅冠冕。試探加上我哋嘅私慾，等於罪同死亡。有人咁講，佢話咧，魔鬼係會引誘人犯罪嘅，呢個事實係咪？但要唔要犯罪就係咩啊？就在於你啦。希望咧今日成為大家嘅提醒，求神幫助我哋，願我哋每個人都敬畏神、愛慕神，並且順着聖靈而行。我哋一同禱告。親愛的天父，主耶穌基督，我再一次感謝讚美你，感謝主，你帶領我哋，感謝主，你係先愛我哋嗰位，以致你將你獨生嘅兒子白白嘅賜過俾我哋。主啊，你係嗰個創天造地嘅神，你係叫人有生命嗰位主，你係嗰個真係偉大信實，你係嗰個施恩於眾人嘅神。但係今日你卻定意嚟到拯救我哋，係按着你嘅旨意用真道生了我哋。主啊，我哋感謝讚美你。主啊，今天讓你自己嘅靈幫助，因為唯有神你自己俾我哋有能力，以致我哋能夠勝過嗰個從惡者嚟嘅試探。主啊，求主你喺當中嚟到幫助我哋每一位。願主你將可以俾嘅恩典都臨到眾人。主啊，求主你讓我哋嘅生命都能夠成為一個屬神嘅生命，活出我哋基督，活出我哋嘅主嘅生命，以致我哋能夠獻過俾你，將一切榮耀頌讚歸翻俾你。多謝你咁樣聽我哋禱告，求主你喺當中嚟到引導，讓聖靈嚟到喺度帶領大家。祈禱交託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義求，阿門。
好，弟兄姊妹一同起立，我哋唱三一頌。